哦，各位觀眾，我又試買咗樓啦！歡迎收睇我哋嘅臥底睇樓團。嗱，咁樣呢，上次呢，我哋係介紹咗個文旅盤喎，咁啊觀眾嘅反應係非常之咁熱烈，咁鬧又話遠啊，又話山卡啦。都啱嘅，咁啊話晒香港人，梗係又要方便又要旺噶啦，所以今次我哋就行另一個極端，就係介紹一個樓下喺旺角，又有地鐵又有山姆嘅樓盤，咁啊樓價40萬，不過呢就公寓啊，若果你係要住宅嘅就130萬啦，咁啊所以呢連我都買咗啦。嗱，今次嘅團友呢，就係一個幫襯我哋做咗裝修嘅客戶啊，咁佢就話想喺呢啲旺區就揾多層樓，嗱咁咪啱咯，咁啊所以呢，今次臥底睇樓團又成團啦。喂，哦，你要遲少少啊？我唔緊要，唔緊要，我等你啊嚇。嗱，咁啊見有少少時間，咁啊同大家兜一兜呢個虎門站啊，咁嗱呢度啊出站口啦，咁樣一出嚟呢，就係地鐵站咯噃。咁啊都好方便㗎，因為首先呢，就呢度就搭2個地鐵站啦，咁就到樓盤㗎啦。嗱，咁啊講講呢個虎門站啦，咁啊其實都好方便嘅，因為呢呢度向南搭一個站就係我哋香港人好熟嘅呢個深圳北啊，咁啊再落呢，就係呢一個嘅香港西九龍啦。嗱，咁啊，若果向北的話呢，咁就亦都係啦，一個站呢，就廣州南啦。咁啊，而家呢，起緊一條叫廣南聯絡線啦，即係話呢，喺嗰度呢，將來就可以直接就入到呢個市中心嘅廣州站。咁所以咧，呢個虎門站咧就啱啱夾咗喺深圳同埋廣州2個大城市中間。咁啊，所以咧，若果你要去呢啲大城市玩就好方便。咁啊，當然啦，返香港亦都方便啦。嗱，你唔信嘅，又俾個12306你哋睇下啦。咁啊，深圳北去虎門17分鐘啫，3個字。嗱，咁啊呢度啦，12:07分起計，咁啊去到12:31分啦。咁啊總共咧半個鐘頭內就有5班車啦，仲密過巴士㗎。嗱，咁啊跟住啦，又睇翻啦，虎門站去呢個廣州南，同樣都係17分鐘，一樣啦。咁啊半個鐘頭咧都會有5班嘅。咁啊即係基本上咧，你喺個虎門站，你去深圳又好，廣州又好啦，咁啊車又密，咁啊時間亦都好快，咁啊真係正過搭巴士好多啦。咁啊價錢都係30零蚊嘅啫。咁啊呢度有另一個樓盤喎，咁啊呢一個樓盤呢，就都係賣緊嘅，咁啊所以呢，若果你係有興趣的話呢，都可以打我哋嘅電話聯絡嘅。嗱，咁啊都講講啦，咁啊其實個客呢，就佢都係有一個疑惑嘅，就係話呢其實佢就都有跟啲經紀揾過啲公寓，咁啊但係呢，佢係同我講，喂，點解啲經紀介紹親都係啲垃圾盤啊？嗱，咁啊，其實咧呢度就係通常嘅睇樓團嘅第一個伏位啊，就係因為呢個佣金嘅問題啦。嗱，因為咧經紀咧佢係擔心嘅咧就係自己嗰份佣金嘅啫。咁啊，所以咧通常有客咧佢就通常會帶去一啲嘅高佣金嘅樓盤啊。嗱，咁你啊諗下啦，點解有啲樓盤就要俾高佣金，有啲樓盤就啲佣金低咧？其實就係呢個銷售嘅難度唔同啊。因為若果個樓盤本身係個質素好啊，位置靚呢，基本上發展商就咁打開個門口呢，啲本地人佢都係會跟住入嚟買㗎啦。咁既然我自己賣都賣到，咁我仲需唔需要俾到咁高嘅佣金呢？嗱，咁啊，所以咧相反嚟講啦，若果係一啲樓盤，佢本身個質素唔好嘅，本地人根本就唔會睺嘅。咁所以佢賣唔到，先至要出個高佣金，就希望咧經過一啲經紀揾一啲可能唔熟悉呢個地方嘅外地人嚟買咯。嗱，咁啊，所以咧香港人咧點解成日買親都係垃圾盤咧？就係咁解啦。因為好多時啊，就算你係熟悉嗰個地方，你知道嗰個樓盤係好嘅，但係你走去一問個經紀咧，佢就只會同你講話賣晒，咁啊跟住咧又帶你去啲高佣金嗰啲垃圾盤嗰度噶啦。咁啊所以咧若果你係
跟我哋呢一個臥底睇樓團去睇啦。咁我哋就會同你分析咗呢個幅咯，同埋其實咧今次我哋睇嘅樓盤咧，若果你有睇開啲樓盤片都知㗎啦，其實咧就冇經紀係拍過，就係因為咧呢個樓盤係屬於低佣金啊，因為佢嗰個位置啊、交通各方面都係好理想，咁啊所以咧發展商亦都唔出呢個高佣金啦。咁啊經紀見無利可圖咯，咁樣佢咪唔拍片唔介紹咯。咁啊其實咧呢個樓盤嘅佣金係低成點咧？嗱，咁啊我以呢個華發觀山水舉例啦。咁樣咧呢個樓盤嘅住宅，佢個樓價係觀山水嘅3倍，但係佢嘅佣金咧就同觀山水差唔多。嗱，咁你咪睇下咯，佢嗰個佣金嘅比例啊，只係觀山水嘅1/3。咁啊，所以咧，若果你係經紀，你又會點睇咧？嗱，咁樣咧，客戶到咗啦，咁啊，地產都到埋，咁樣咧，思日地產。Hello， 大家好，我係康華 Helen。開車出發去樓盤啦，咁啊，其實基本上返過大陸睇樓嘅朋友都知㗎啦。經紀咧就一定係有架車車你去樓盤啦。咁啊，其實咧呢度咧就係第2個伏位就要小心啦，因為基本上啦，若果係一啲特別係比較偏遠嘅樓盤咧，你就可能會出現一個認知上邊嘅誤差啊。點樣誤差咧？就係因為咧好多時你坐經紀架私家車去咧，就一定度度都方便。但係咧，真實嘅情況咧，你就係要試下坐翻真實嘅交通工具，你先至會知道㗎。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咧有一啲偏遠嘅區域咧，係可能嗰啲巴士咧係要係6點鐘就尾班嘅，你見過未咧？又或者有啲嘅巴士路線咧，可能個幾2個鐘頭先一班車㗎喎。嗱，咁若果你下下都係坐經紀嘅私家車出入咧，你就唔會知道呢個情況啦。咁啊，所以咧，其實最理想嘅情況咧，就係你自己坐翻當地嘅公共交通工具，呢個先至係你將來搬咗入嚟住之後真正要面對嘅情況。咁啊，所以咧，通常咧，我哋臥底睇樓團咧，都係會帶你去坐一坐真實嘅交通工具，咁樣咧就確保你係知道真正嘅情況先啦。嗱，頭先喺個車度啦，就最好搭呢個公共交通工具啦。咁啊，所以咧都帶個團友嚟呢個公共交通工具嗰度。咁啊，呢個樓盤咧最好梗係搭地鐵啦。咁啊，呢一個就係東莞地鐵嘅山尾站啊。咁呢度咧就離呢個虎門嗰個高鐵站就2個站嘅啫。咁啊，好快嘅啫。嗱，咁個樓盤喺邊咧？就係呢一度啦。一出地鐵口就係啦。嗱，就係呢個啡色呢個個樓盤咧，就距離呢個地鐵口咧就1個街口嘅啫。咁啊，叫朗豪公館啊。嗱，咁啊，山姆喺邊咧？嗱，呢一度你見唔見到呢個啡色呢個樓啊？灰色呢個樓啊？咁啊，嗱，灰色呢個樓咧，其實前邊咧嗰塊地就係起呢一個山姆嘅啦。咁啊，但係而家啦，由於佢都係啱啱簽約啦，就都係啱動工起，咁啊，所以就影唔到啲咩俾大家睇。咁啊，據講咧就係2026年底咧，佢就可以開張噶啦。嗱，咁啊講咗啦，咁啊又話咁旺，又係地鐵口，咁啊，所以咧基本上咧一行入嚟，你已經睇到條街啦，就已經係好旺啦，好多嘅鋪頭啊，好多嘅餐廳咁樣啦。咁啊，呢一個酒店啦，咁啊，其實咧就你都見到啦，係好豪華。咁啊，因為咧之前咧口街係真係超多酒店㗎。不過咧就其實就近呢10年前左右啦，都大力掃黃啦。咁啊，基本上咧以前嗰啲嘢咧就冇晒㗎啦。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啦，有啲酒店咧都改咗做呢個月子中心啊。咁啊嗱，基本上一出地鐵口就已經係餐廳啦。咁啊，所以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咁啊，所以同香港人平時睇開嗰啲話中山啊、珠海嘅盤咧，佢就會有啲唔同。咁啊，亦都係比較係接近啲香港人嗰個嘅生活習慣咧。嗱，
嗱，咁啊，另外有一樣你可以睇到啦，就係話咧，佢嗰個車流人流咧，條街都係有嘅。嗱，咁啊，今日啦就係一個星期二嚟嘅，咁啊時間咧就係呢個嘅2點半啊。不過咧就因為今日就有少少雨啊，所以條街就冇乜人啦。嗱，咁啊呢度有另一個嘅餐廳啦，咁啊燒鵝。嗱，因為咧厚街就好出名食呢個燒鵝㗎，特別係呢個燒鵝瀨，咁啊所以咧口味亦都係貼近翻我哋香港人啦。嗱，咁啊呢度啦一條嘅內街啦，嗱都好旺㗎，全部都係鋪頭嚟㗎。咁啊，基本上咧，淨係呢一段咁少嘅街咧，你就會見到啦。嗱，啲餐廳基本上咧就一間接一間嘅。咁啊，所以咧我就相信咧，就若果你食飯咧，你就唔需要擔心啦。嗱，咁啊嗰度有間蜜雪冰城啦。咁啊，蜜雪冰城咧，由於啲嘢賣得平啊，所以佢一定要走個量。咁啊，所以咧蜜雪冰城開得嘅地方咧，就一定係旺嘅。嗱，咁啊話咁快到咗個樓盤啦，你行都係行2分零鐘嘅啫。嗱，咁啊呢度咧呢條街咧就叫做，即係呢度就係最旺噶啦。咁啊算叫做係一個核心啦。咁啊所以你會見到啦，基本上後邊嗰啲啦，樓盤對面嗰啲啦，全部都係呢啲咁嘅餐廳啦。嗱，咁啊生果鋪啊、蜜雪冰城啊，你會望到啦，咁就係好旺嘅。咁啊其實咧整體嚟講咧，呢度咧就真係非常之旺。不過就等我過咗馬路先繼續講下。咁啊其實呢個係咩地方咧？就4個字嘅啫。康樂南路，嗱，跟我讀一次啊！康樂南路，嗱，基本上咧，若果你熟東莞咧，已經唔使講嘢噶啦，因為呢度咧就真係好旺，有少少好似彌敦道咁嘅感覺啊！咁啊，基本上下邊啦就全部都係呢啲嘅鋪頭啦。嗱，咁啊遠處嗰度有個叫明豐廣場，咁就係一個老字號嘅商場。咁啊入邊咧全部都開晒，咁啊基本上好多東莞人都識噶啦。咁啊所以咧基本上你喺呢個樓盤住咧就好似住喺朗豪坊咁。嗱，呢一個咧就唔係我講嘅，係佢自己寫住嘅。咁啊所以咧嗱，若果你真係好中意住旺角嗰啲咁方便，一落樓咧乜都有咧。嗱，咁啊呢度就啱晒你啦。咁啊成個氛圍都好似朗豪坊樓下咁嘅。嗱，咁啊嗰次咧我就喺呢個街尾啊，呢個位啊，咁啊一路行晒成條咁嘅康樂路，原來好長喎，行咗半個鐘。嗱，咁啊遠處有棟白色好高咧，嗰個叫厚街國際大酒店。咁啊其實咧呢條康樂路就唔止㗎，一路喺呢個酒店後邊一路有㗎。咁啊行咗半個鐘之後咧，原來嗰度有一個好大嘅萬達廣場。咁啊一樣啦，又係全部開晒。咁啊甚至乎佢條金街咧係特別大特別旺嘅，因為咧嗰個金街咧佢中間係有一個湖喺中間啦。咁啊若果你夜晚去咧，咁啊會係有好多人喺度擺小販啦。咁啊嗰度亦都係一個夜市嚟嘅。嗱，咁啊呢條康樂路就好旺啦。咁樣我哋行啲橫街啊，又睇下得唔得？嗱，咁啊呢度咧就有一個生果店啦。嗱，咁啊又等我過咗去先慢慢講下。嗱，咁啊呢一度咧就係嗰個樓盤嘅側門。嗱，你會見到啦，內街都係開滿晒鋪頭㗎。嗱，不如咁咧，我哋玩大啲咧，入埋啲後巷睇下。你會睇到啦，嗱，連後巷都有鋪頭啊，陰公。
有便利店啊，有一啲嘅住宿啦、酒店啦，有啲嘅餐廳啦。嗱，你記住喎，呢度後巷嚟嘅嘞噃。嗱，其實亦都反映咗一樣嘢咧，就係話呢度真係好旺。咁啊，所以咧出邊大街可能冇鋪頭啦。又或者個租金好高，咁啊，所以咧有啲商家就揀咗喺呢個後巷嗰度開鋪，咁啊，佢亦都係生存到，唔係執晒笠㗎。咁啊，所以你可想而知啦，呢個地方咧係幾咁旺啦。咁啊，呢一度咧就係另一條嘅橫街嚇，咁樣呢條叫珊瑚路都好出名㗎，都好旺㗎。嗱，咁我哋又過一過先喺斑馬線嗰邊。咁啊，你都見到啦，呢度好多金鋪啊，因為就好似彌敦道咁啦。咁啊，特別係呢一間啦，哇，成棟樓都係。咁啊，所以咧基本上咧金鋪嚟講咧，佢係集中喺啲旺區嘅。嗱，咁啊呢條就係康樂南路啦。我哋咁啦，轉入嚟珊瑚路啦。嗱，咁啊一樣啦，橫街珊瑚路啊，咁樣咧全部都係開晒㗎。亦都係車流人流都係有，不過咧因為今日係落雨啊，咁啊人會少咗。嗱，咁啊呢度啦，另一條後巷啦，都係開晒㗎。嗱，即係你可想而知啦，呢個區咧唔係講少㗎，因為咧淨係呢個康樂路我都行咗半個鐘咯。咁啊加埋呢啲橫街咧，其實呢個地方嘅範圍咧真係有成個油尖旺咁大，同埋最緊要喎，佢係全部係鋪頭喎。咁啊，所以咧，整體上嚟講，你喺呢一度咧，個感覺就真係好似喺油尖旺咁啦。你無論行去邊條街，都有餐廳同埋鋪頭嘅。咁啊，另外啦，嗱都講講啊，其實咧呢個亦都係好多時睇樓團嘅第三個伏啊。因為好多時，若果你參加過大陸嘅睇樓團，你都知㗎啦。一入到去就韞咗你喺嗰個叫銷售中心啦。咁啊，先喺嗰個沙盤嗰度念一輪南無，然之後就上呢個板房啦。咁啊，跟住就計價啦。咁啊，成個過程咧，佢係好似冇放過你出嚟行條街㗎喎。咁啊，所以咪就係話點解咁多人中伏就係咁解啦。冇錯，可能咧間屋係好靚，但係你一落到街出到去，原來係一個沙漠嚟嘅。咁有咩用咧？唔通你成日都唔出街咩？咁啊，所以咧嗱，若果你係跟我哋呢啲嘅叫做臥底睇樓團啦，咁我哋都會帶埋你去，好似而家咁行埋樓盤嘅周邊。咁啊嗱，你自己睇過中唔中意咧，就你自己決定啦。咁啊，至少咧就係話咧，我哋會盡量俾你睇晒所有嘢先啦。咁啊要睇到啦，嗱呢度好多都係餐廳嚟㗎。嗱，咁啊前邊咧嗰個零食有名咯。咁啊，其實零食有名咧側邊嗰條路咧一樣㗎，全部都係餐廳嚟㗎。即係變咗呢個地方，你就會見到係非常之旺。咁所以就睇翻你自己個喜好啦。即係若果你係中意好似旺角咁嘅，呢度就真係啱你啦。咁啊嗱，又睇下啲價錢咧。嗱，咁啊朝頭早簡單啲可以食下粥啊，食下燒鴨飯啊，咁啊都係10元8塊，咁啊抵玩嘅。嗱，呢一條咧就係康樂南路嘅隔離街興隆路啦。嗱，咁啊基本上啦，咁啊其實隔離街咧全部都係有鋪頭嘅。嗱，咁啊呢個酒店
隔離呢條街，你會見到啦。嗱，呢個街都好旺。咁啊，若果你夜晚嚟呢，其實呢度呢就會擺晒嗰啲小販。咁啊，即係話變成另一個嘅夜市。咁啊，嗱，你會見到啦，呢條街真係好長㗎。咁啊，全部都係鋪頭，啲招牌都係五顏六色。不過呢，我就唔去嗰邊啦。嗱，咁啊呢度啦，又有餐廳啦。嗱，其實咧呢一度咧就你會見到有啲車位啦。其實咧，若果你夜晚嚟咧，呢啲車位就唔，即係呢啲車位就變咗咧，俾佢就攞啲台凳霸晒。即係話咧，呢一度咧就係食晚飯同埋宵夜嘅一個集中地。咁啊，有少少似好似之前元朗咁樣啦，就擺晒啲台凳出嚟啦。嗱，咁啊呢條路啦。一樣噶啦，呢度都係會有小販檔嘅。咁啊嗱，兩條街都係咁旺咁長，咁啊可想而知啦。如果你中意嗰啲行夜市飲飲食食咧，呢度就啱晒啦。嗱，咁啊呢啲鋪頭咧就會夜晚黑就將佢啲台凳就擺咗喺而家我哋呢啲車位嗰度嘅。咁啊，所以咧呢度咧夜晚嚟咧個氣氛就好熱烈。嗱，跟住啦，嗱，又另一個商場啦。咁啊，嗱，呢個商場你都見到啦，有鋪頭㗎。咁啊，亦都係有呢個茶樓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呢條興隆路咧就都唔弱㗎。你一路行上去咧，都係一路有鋪頭餐廳啦。咁啊，同埋最後講多樣下，咁啊，其實咧佢上邊係有啲住宅嘅。你睇下個入住率，100%㗎。嗱，咁啊就唔似得話中山珠海嗰啲啦，可能得10火8火啦。咁啊嗱，所以咧就因為始終嗱，而家我就唔係拍呢一個嘅樓盤判官啦，我就唔影咁多啦。嗱，咁啊另外順手啊有一入啦。嗱，咁啊呢度係後巷啦。嗱，你信唔信呢個係後巷啊？嗱，一樣嘅，啲零食店照開嘅。所以咧就係話咧，你會見到咧，真係一啲好旺嘅區域咧，先至會連後巷都開滿晒。咁啊，基本上咧就同深圳嗰種嘅繁忙程度係差唔多咯。咁啊，但係咧，若果你喺深圳要喺度買個咁嘅位咧，可能要俾多3至4倍嘅樓價。咁啊，呢度由於係東莞嘅關係咧，佢就係樓價就實惠好多啦。咁啊，當然啦，都係嗰句啦。咁啊，中立頻道，咁啊，你自己決定買唔買啦。咁啊，而家就入到嚟嗰個示範單位睇樓啦。咁啊，呢啲咧就係平嗰啲40幾方嘅公寓嚟嘅。嗱，咁啊一樣噶啦。咁啊 loft 啦。咁啊，基本上咧40零方咧都唔好有咩太大嘅要求啦。咁啊，但係咧嗱個景啊都叫還可以啊，因為咧好處就係話咧呢個樓盤後邊咧就係叫做係村啦。咁啊啲屋會矮啲。咁啊，另外就係話下邊啦就係呢個啦好旺嗰個嘅康樂南路啦。咁啊，另外咧嗱，對面啦，亦都有個樓盤係賣緊嘅。咁啊，嗰個就會屋苑形式，咁啊會企理啲。咁啊，若果你嗰個都有興趣，都可以打電話聯絡我哋嘅。咁啊，呢度啦就係擺呢一個嘅熱水爐啦。嗱，咁啊下邊咧雖然40幾嘅方嘅屋仔啦，咁啊基本上你都睇到啦，個開間都闊㗎，都有成3米幾4米。咁樣若果你3米幾4米咧，若果你真係要擺啲75寸、85寸電視就一定冇問題，甚至乎100寸都得。嗱，不過咧就最緊要係個 lift 入唔入到下。嗱，咁啊另外就係話啦，廁所啦。嗱，廁所咧呢度就一定黑廁㗎啦，冇辦法㗎啦。咁啊，亦都係乾濕分離，不過咧佢就呢度冇做過浴屏。不過咧，我覺得就應該就問題都不大嘅。咁啊，上邊啦，咁啊睡眠區啦。
嗱，咁啊呢個咧總層高就4.5米，咁啊基本上啦，若果我呢啲咁高嘅人咧，企係企到嘅，不過就一伸手就會頂到嗰個天花板咯。咁啊，所以咧我本人咧就比較就少買呢啲啊，因為始終我就中意買嗰個平層，咁啊大約係3米度啦，咁就似翻一間屋，咁就會舒服啲。嗱，咁啊，另外啦，呢度就另外一個房啦。嗱，咁啊，呢度啊好得意喎，特別係矮咗截嘅咩？咁啊，所以咧嗱，佢都叫你小心撞頭啦。嗱，咁樣咧就叫個小姐姐啊，同我哋計一套啊。咁啊，若果係你想平嘅就買嗰啲商業嗰啲啦。咁啊，揀咗套1205啊，咁樣咧就42.62嘅建築面積，咁啊總價就46萬。不過咧大陸咧就通常都係有折扣噶啦。咁樣咧折扣咗之後咧就變咗係42.5萬嘅。咁樣就這個是公寓吧？對，是公寓。是公寓。公寓？你恰我唔識查住件啊？寫到明係辦公嚟嘅啫喎，辦公啊！嗱，咩叫辦公？咩叫公寓啊？嗱，咁啊，顧名思義啦。咁啊，公寓就有個寓字嘅，咁啊，基本上咧都還可以住得。咁啊，辦公咧即係講到明辦公室喎。咁啊，將來真係要執法，唔俾你住，你冇得嘅噃。嗱，咁啊，所以咧就呢個係一個風險位啦。咁啊，但係咧就亦都講翻下，咁啊，其實東莞咧就好多年之前就冇再批呢啲咁嘅公寓噶啦，即係話咧所有嘅商業性質嘅樓宇啦，而家都係清一色辦公。嗱，咁啊我都知嘅，咁啊香港人啊好多時都係愛嚟住啦，咁啊究竟呢個風險位值唔值得搏咧？咁我哋就翻去間屋度睇下先啦。嗱，咁啊，為咗睇真啲啦，咁我哋就嚟一個無坯嘅單位。咁啊，其實咧呢啲咁嘅公寓同一般嘅公寓有啲唔同啊。首先第一，每一伙佢都有燃氣入戶嘅。第二就係有呢一個嘅露台啦。咁而第三咧就係呢一個叫做下沉式嘅廁所啊。嗱，其實咧點解呢3樣嘢咁緊要咧？就話咧，其實呢一類嘅叫做，雖然佢係商業性質啦，但係佢係屬於叫做住宅式。嗱，咁啊，首先咧就講咗先啦。點解呢一個係辦公咧？其實咧，因為東莞咧喺早幾年咧就已經停止批一啲嘅公寓㗎啦，即係話所有嘅商業式嘅嘢咧，一律就叫做辦公，咁就冇得傾㗎啦。咁啊，所以你點解會喺嗰個住建嗰度睇到係辦公咧？就係咁解啦。咁啊，但係咧，雖然佢個性質係辦公下，咁啊，但係你睇翻啦，呢3樣嘢咧，其實係睇翻出佢係一種叫做住宅式嘅商業啊。咁啊，即係話咧，若果你係要住嘅，咁啊，若果係會係相對上會俾人執法嘅機會會細啲。嗱，不過我哋好清楚嘅講一次啊，因為佢嗰個性質始終係商業。即係咧，就唔代表話，因為佢係以一個住宅形式嚟到起，而係冇呢一個嘅俾人執法唔俾你住嘅風險。嗱，呢個我哋講到好清楚嘅。咁啊，所以咧嗱，就好似我哋成日講啦，中立頻道，我哋就唔會作出任何嘅評價。咁啊，所以咧就搏唔搏咧，就係你自己個人嘅決定。嗱，咁啊，另外咧就有一個破綻位咧，就你睇到啦，首期50。嗱，其實咧大陸咧正式公寓就45㗎。咁啊，其實咧因為呢個係辦公啊，所以其實就50嘅。咁啊，所以咧嗱，呢個大家都要留意。嗱，咁樣咧按咧就因為商業啊，只可以按10年啊，咁樣就2053一個月，咁樣維修基金就2131，咁啊其他服務費就1800。凱想問一下，如果我付了尾款，是不是可以立志就可以網簽啊？對，是的。
至於咧你就話俾晒錢啊即刻網簽啦，咁啊呢個係真嘅，咁啊我睇翻呢個樓盤表啦，咁啊呢個樓盤就非常之健康啊，咁啊唔係綠色係藍色，咁啊綠色咧就即係叫做可銷售啦，咁就並唔係嗰啲抵押房，即係話咧你俾晒錢咧就真係可以即日就網簽啦，咁而藍色咧就係嗰啲已經賣咗嘅，咁啊你可以睇翻啦，就係話咧低層嗰啲比較平少少咧就好多都賣晒㗎啦，因為始終咧呢個就係一個靚位啊，咁啊所以咧就唔出奇嘅。嗱咁啊再睇睇啦，咁啊塊地咁樣咧就係國有地嚟嘅，咁啊冇問題嘅。咁啊另外佢就係2015年攞地啊，2085年到期㗎，咁啊即係話仲有大約係呢個60年左右啦。咁啊另外咧就係話啦，求其多一間屋睇睇啦，咁我求其揀咗間1306啦。咁樣咧就係代銷售啦，即係綠色嘅，咁樣就係唔係抵押房，冇問題嘅。咁嗱，頭先講咗啦，辦公啦，咁啊呢個係一個風險位啦，博唔博你自己決定。咁啊，但係咧備案價呢度咧佢就冇寫啦。咁啊，另外就睇翻咧，呢間屋咧就係43個方，咁啊另外就係實用就26.1，咁啊除翻開就得嗰60%實用率嘅啫。嗱，咁啊公寓一定係咁噶啦。不過佢就係2層啊嘛，咁啊所以咧相對上嚟講就睇翻咯，你自己接唔接受咯。嗱，咁啊頭先公寓嗰度就冇寫過備案價啦，咁啊我就用翻我而家買咗嗰套住宅嚟到去做一個比較啦。嗱，咁啊我呢套住宅咧，佢個備案價係3萬蚊一個方嘅噃，咁啊但係你知唔知賣俾我賣幾多咧？18000嘅啫噃，即係6折。嗱，咁啊至於你話抵唔抵，咁啊中立頻道咁啊唔作任何推薦嘅。咁啊睇完公寓睇住宅啦，咁啊嗱當然啦，公寓就係40零萬啦，咁啊住宅一定唔會噶啦。咁啊最平就呢一個係83萬嘅。咁樣呢個樓盤咧嘅住宅咧，相對嚟講係偏向細則啊，咁啊77至到90零。咁啊，所以咧，佢其實乘翻開咧個總價都唔係貴嘅，咁啊，大約都係18000蚊左右啦。咁啊，基本上咧就若果以一個東莞咁旺嘅位，又有地鐵又有山姆咧，咁啊叫做唔錯噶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屬於算大噶啦，咁啊90幾，咁啊其實咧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橫廳啦。咁啊，其實我個人就比較喜歡橫廳嘅，咁啊，但係咧，由於始終啦，佢嗰個單價都係貴啊，要18000啊嘛，咁啊，所以我就未必負擔得起啦。咁啊，我都係買個77算啦。嗱，咁啊，呢間就我買嘅，咁樣咧就77個方，3房1廁所，咁啊，基本上都係啲直廳設計啦。咁啊，由於係高層啊，所以個景觀係好開揚嘅。咁啊，基本上咧，咁啊，大半個口街都睇到㗎啦。咁啊，廚房啦，咁啊後邊有個生活陽台啦。就3個房啦。咁啊，設計師喺度同我度緊尺啊。嗱，咁啊呢個主人房啦，咁啊一樣啦，個景觀都係好開揚嘅。咁啊屋仔又唔算大，不過咧，如果你77個方3房咧，就我都收貨㗎啦。咁啊，另外啦，嗱呢個細房啦，都係開揚景觀啦。房啊唔大㗎啦，呢間就始終77個方啦。咁啊，廁所啦，咁啊又係啦，嗰個洗手盆就喺出邊嘅。咁啊呢度啦，沖涼啦。咁啊沖涼位唔大㗎，住宅嚟講，咁啊又係嗰句啦，77個方，咁啊將就下啦。咁啊另一個房，咁啊呢個房好少少嘅，咁啊大啲，咁啊但係個景觀咧就俾隔離遮住咗啦。嗱，真係買㗎，唔係你㗎。嚟得口街冇理由唔食燒鵝瀨啫。嗱，下裝瀨粉分開上68蚊，好邪惡啊！咁啊，你睇到啦，啲鵝喂靚嘢嚟嘅，你喺香港過百啦，肯定。咁啊，所以咧嗱，唔阻大家啦，我食飯先啦。
嗱，咁啊，我買咗樓啦，咁啊，自然要買電器噶啦。咁啊，小米啊，最重要嘅重頭戲咧，就係8折啦。嗱，咁啊，所以咧，一般你去就咁去小米鋪問啦，即係你個量唔多咧，都係嗰句噶啦，冇得減噶啦，都係嗰個價錢。咁歡迎你又打我哋嘅電話揾我哋，咁我哋咧就幫得就幫嘅。唯意定製喺深圳、佛山有大型展廳，入邊有30幾間屋，你揀啱間屋之後，再提供你嘅預算，我哋嘅設計師就可以幫你複製落去，確保你唔會超支，唔會爛尾。係咪想知多啲呢？仲唔快啲打我哋電話嚟問一問？我哋係上市公司，有2000間門店，穩陣好多㗎。嗱，咁啊，若果你真係有興趣攞呢啲嘅8折啦，咁啊，其實具體嘅操作點呢？咁啊，首先第一你就下載一個叫做小米商城啊，即係官方嘅小米 Apps 啊，咁啊入邊就有齊小米嘅產品啦。咁啊，譬如話啦，我求其揀個電視啦。嗱，咁樣咧就你自己揀啦，即係譬如話，喂，我中意呢個電視喎，咁你咪撳下邊咯，加入購物車咯，就好似你平時咁樣去揀就得噶啦。嗱，不過當然啦，你梗係唔好俾錢字啦。如果你一俾錢就要俾係正價噶啦。咁嗱，跟住咧你就揀完晒你嘅心儀嘅產品之後，就去翻呢個購物車，咁就會列咗啦，就係話你所揀嘅產品噶啦。咁然之後你就截個圖。跟住就發俾我哋，咁樣咧就我哋就可以問一問我哋嗰個渠道啦。咁可唔可以做到一個特價俾你哋啦？嗱，咁若果你真係有興趣，咁你可以打我哋嘅電話聯絡咗我哋先。咁樣咧我哋就會安排一個微信俾你哋咧，就係發你哋個截圖過嚟噶啦。唔使幾耐咧，妹妹就 send 咗一份減價後嘅報價單嚟啦。嗱，咁我哋大概睇下嚇，咁樣咧基本上啦，譬如話上面呢個啦，吸頂燈啦，咁佢就話可以俾呢個85折我嘅，咁原價1499，咁折後價就1275。嗱，咁另外咧就路由器啦，咁佢就係799嘅商城入邊嗰邊，咁而家折咗咧就739俾我嚇，咁基本上啦好多佢都係有減到嘅。嗱，咁呢個下邊啦，呢個冷氣機嗰啲國寶係點咧？咁其實咧佢同我講，咁其實都係一個名稱嚟嘅啫。咁基本上就算你嗰個國寶嘅名額你自己用咗啦，咁佢都有辦法就同你搞到嘅，咁所以就唔需要擔心啦。咁整體上嚟講啦，咁若果比起佢哋小米嘅鋪頭或者網上邊嘅面價咧，咁就係會平咗一啲嘅。嗱，睇咗咁多，係咪發覺呢個樓盤無論配套或者生活環境咧，都係同你平時睇開嗰啲爭好多咧？各方面咧都係非常之方便，亦都係非常貼近香港人嘅生活習慣。咁樣所以若果你同我一樣係拒絕垃圾盤的話咧，咁你就快啲打我哋個電話，即刻嚟揾我哋。嗱，咁亦都講明我哋公司咧就並唔係做地產嘅，咁所以咧所有嘅交易咧，我哋都係會幫你揾一個地產嚟到去幫你去做。咁希望到時可以見到你哋啦。我係樓盤判官魏生，期待住下次同你嘅見面。